自我介紹先，我係黃偉東，大埔舊墟公立學校保護道嘅，我係負責價值觀教育嘅。咁今日好開心嚟到當中，我希望從另一個角度去多啲分享，因為好多時我哋講到中華文化跨學科喎，咁我哋好多時就會諗到中華文化體驗日咯，或者係好多嘅唔同嘅中華文化元素嘅活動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偷雞少少，跳開少少，今日我哋希望多少少去諗下，跳開少少嗰少少。又會係乜嘢咧？咁樣我哋可以諗多少少啊？好快聖誕節放假，咁我哋希望我哋大家休息多啲，到時候咁我哋開始啊。講到話跨學科中華文化體驗式課程咧，其實係離唔開呢一本價值觀教育課程架構，因為咧裏邊係講到咧。大家睇睇第三點啊，佢話以中華文化作為主軸。其實教育局咧喺推出呢個架構嘅時候咧，已經講咗咧，希望我哋能夠以中華文化做主軸咧，去推展呢個價值觀教育㗎。咁裏邊有啲重點㗎，我嘗試抽咗少少出嚟啦。譬如中央課程、校本調適，同埋中央有課程，但係校本可以自己揀㗎喎。我哋可以中意點樣做，咁有個彈性。咁仲要係全校參與㗎喎。唔係獨立成科嘅，唔係有個叫價值觀科，唔係去有個老師去掌管一個教案，然後去推動個教案，唔係咁嘅，係全校參與。咁今日我哋希望從呢個中華文化作為主軸，然後點樣擴散出去，去搞啲活動，然後又講下搞嗰啲活動點樣搞嘅咧？點樣去用社區資源咧？點樣可以多啲去點樣去講下實務運作係點咧？希望今日多少少去分享呢一個位置。咁大家俾啲意見，我哋大埔舊墟公立學校保護到。咁全校參與又會係點咧？當中有冇啲乜嘢嘅我哋要留意嘅地方咧？希望今日都可以涉獵多少少。咁提到頭先嗰本架構，咁咩叫價值觀咧？價值觀咧，教育局又講得清楚嘅行為態度嘅原則，判斷事情嘅標準。咁你見到個圓氹哚咧，大家都熟悉㗎啦，12個首要培育價值觀。咁之前係10個嘅，加咗2個當中，亦都有啲修改啦。咁我哋希望就係呢12個，我哋係以中華文化做主軸，然後就喺呢12個裏邊去俾出去俾同學有啲體驗。咁如果同工都知道咧，其實我哋嗰個價值觀咧，好多時就會講3個字啊，知情行，即係知道要尊重，產生一個我哋要尊重嘅感覺喺當中，然後點樣行出個尊重出嚟。咁講就即係俗語所講啊，講就容易，行就要學生肯行先得噶嘛。咁我同你講，要尊重，要尊重，要尊重，其實都係從知嘅層面去出發啫喎。咁點樣能夠令到佢生到個感覺，我要尊重，然後仲俾個空間佢去實踐個尊重，實踐個同理心，實踐個守法，實踐個仁愛啦。今日我哋希望喺呢個位度咧，點樣捉住個主軸去舉辦其他活動係點樣做法嘅咧？可以，即係我哋成日都話中華文化做主軸，呢幅圖都係 Google 去揾出嚟嘅啫。係啊，我都係 search 中華文化做主軸，咁好快揾到呢個。咁我哋一望落去，哇，好多校訓喎，敏求篤信，明辨力行，勤儉忠信，保良局又講咗幾個，跟住東華又有幾個，我哋學校又有幾個。咁呢啲全部都係好多時都係中華文化裏邊嗰啲核心嘅詞語嚟嘅喎。其實中華文化做主軸咧，唔係一啲好深奧嘅嘢，唔係啲好疏離嘅嘢。其實好多時都喺我哋身邊出現嘅。可能揦埋10間學校，有9間半都係用緊一個中華文化做主軸去做校訓都唔定嘅喎。我哋睇多少少，即係可能我哋成日都會見嘅，以禮善事父母。可能呢啲我哋就講緊點樣去孝親啦。其實每一個價值觀咧，12個當中咧，其實擴展出去咧都承載住一句，可能我哋都會耳熟能詳嘅一句中華文化嘅好熟嘅語句：先天下之憂而憂，後天下之樂而樂。係咪？我哋人而無信，不知其可也。言必信，行必果。咁我哋呢啲嘅句子咧，其實我哋好多時都喺我哋當中度去浮現出嚟，去呈現出嚟，甚至學生都喺本中文書度，喺唔同嘅圖書度都會見到一啲咁樣嘅語句。而呢啲語句咧，同我哋嘅校訓又息息相關嘅喎。俾個網頁啊，呢個我哋嘅網頁嚟嘅，我哋網嘅主頁，其實右下角咧。
就會見到謙慎成文啊。我唔記得講添，其實因為咧，我好想咧俾學生嘅樣大家睇到佢哋嘅真面目啊，所以我專登都冇去遮住嗰啲同學嘅面孔。咁有啲嘅相片咧，其實網上都有嘅，冇乜所謂。但係如果同工可以嘅話，就幫下我手保護翻啲學生嗰啲面容，咁就可以㗎啦。謙慎成文咧，就係我哋學校個校訓嚟嘅，四個字，哇！謙慎成文。咁我哋諗啦，點樣喺謙慎成文當中去載住我哋12個首要培育價值觀咧？嗱，呢個表咧，我哋就嘗試畫咗出嚟之後，睇到中間謙慎成文。咁謙即係要對人有仁愛啦，我夾硬嚟都可能講到同理心㗎，對長輩要謙恭，咁係一個孝親嚟㗎咯喎。慎，小心選擇你嘅言行去守法，小心去選取你嘅行為去尊重他人。成就可能係責任承擔、堅毅、國民身份認同，又或者敏，我哋引申為聰敏。聰敏就係人同人之間處事嘅能力，可能同團結有關。聰敏亦都係講到對未來嘅承擔，可能我哋要勤勞。咁我哋拉埋謙慎成文12個首要價值觀就喺當中度出現咗啦。大家可以見到嘅係知情行當中，我哋講緊哇，要知容易啊！整個大 top 俾佢，話俾佢知，哇，尊重好緊要㗎嗱，俾你睇下啲片先嗱，尊重係咁嘅，手法係咁㗎，嗱，你抌垃圾落地咧就會咁㗎啦。咁啊，國民身份認同啦，可能我哋都係要愛國啊，要點樣啊，好多我哋能夠講嘅俾佢，但係點樣觸動到個情咧喺左下角嗰度，然後講到去行咧，今日希望可以喺周邊我哋見到有6個綠色嘅格仔咧，其實就係我哋啲活動啊，我哋希望情同埋行咧，就係再喺嗰個位度，希望佢哋可以多啲機會去實踐嗰啲12個首要培育價值觀，而再背後去諗一層咧，就係校訓嚟嘅。再褪後諗一層咧，就係跨學科中華文化體驗式學習嚟嘅。其實就係咁樣諗出嚟嘅。希望除咗係喺我哋嘅中華文化體驗日之外，希望會唔會有多少少我哋選擇嘅空間咧？呢個就係我哋希望可以做到啦。咁呢一個咧都係教育局嘅通告嚟嘅。咁裏邊咧有啲重點咧，我喺下面4點度咧列咗出嚟。中央課程、校本調適。咁頭先有提到啦，全校參與。咁一陣間我哋睇啲活動嘅時候咧，我哋睇下點樣可以全校參與啊？課擔又點編啊？同事間點樣配合啊？我哋點樣令到每個同事都願意去所謂嘅落水啦，去幫手推動價值觀教育啊？呢個係當中有好多我哋好多嘅鋪排啦，亦都係好多嘅建構啦，好多團隊嘅配合啦。咁一陣間可以去諗一諗，會唔會獨立去設立一個科目咧？原來佢又冇話到嘅喎，唔會嘅喎，唔會係價值觀科嘅喎，咁樣咁唔係咁樣嘅話，咁佢咪散落喺唔同地方咯？散落喺唔同地方，咁即係點樣行咧？咁我哋就睇多少少。呢個中文科中秋彩燈會咧，係我哋9月份嘅頭炮活動嚟㗎。咁當日咧就中文科咧就作為主打啦，佢哋咧就去到禮堂嗰度參與一個活動。咁我哋成日都話喂，我哋切下月餅啦，咁樣慶祝下中秋啦，咁啊好開心啦。咁但係我哋其實好多個時候咧，我哋希望咧俾個機會佢哋體驗咧，係體驗完之後咧，佢種咗粒種子喺心裏邊。佢覺得哦，中華文化係美嘅啊！大家咧見到後邊藍藍地個地方咧，係嗰日咧我哋一個開燈儀式，因為咧啱啱學校咧就換咗個燈光系統，咁我哋嗰日咧就第一次用啊，試下將佢校到個藍天樣先。大家見到咧而家黑黑地咧，其實我哋熄緊啲燈嘅，係整到好似賞月啊！大家如果見到右下角嗰幅相咧，台上邊咧有個大月光啊！個大月光咧立體㗎，專登喺淘寶淘翻嚟嘅。吹脹佢之後咧，其實幾得意嘅喎。佢可以咦，我有啲回音，我掹咗個耳仔先。幾得意嘅喎。佢係吹完脹之後就會立體咁啦，啲同學去影相啦。咁影相咁唔單止同學影相喎，老師又會搭埋同幾個膊頭啲同學啦、老師啦去影相喎。咁如果我哋講到體驗中華嗰個文化嘅美咧，其實就係呢啲位啊，就係佢要覺得都美，佢要覺得影相係值得，
咁咪美咯。咁然後我哋中間咪有個羽毛球架嘅，大家見到個羽毛球架咧，我哋掛咗好多燈謎啊，俾佢猜燈謎。咁當日都幾大陣仗㗎，我哋30班啊嘛，30班就輪流咯，每一全日㗎啦，每一日咁佢又分咗中文科時段，佢哋就落嚟啦，嚟參加個活動，有猜燈謎啦。左手邊咧，其實係一班家長啊，你見到咧上面中間幅相咧，嗱大家去聯繫翻咧，就係左手邊有紮平板電腦。咁就係下邊右下角個月亮相嘅左手邊咧，就係嗰班家長咧，平排坐咗廿幾30個喺度。佢哋有啲我哋都希望結合埋啲 STEAM 啊，用埋資訊科技啊，咁有啲問答啦，每一班落嚟又影幅大合照啦，家長又同佢講解下，喂啲中秋嘅傳統啦，點樣去猜燈謎㗎，點樣用啲燈籠點由來㗎。左下角嗰幅咧，都幾得意嘅，嗰個咧係啲同學咧。自己去寫低啲願望，然後咧我哋有塊板俾佢哋咧釘上喺個板上面，就當係個願望牆。咁同埋咧，呢度可能影唔到啊，但係咧仲有一幅咧就係睇下先啊，係啊啱啊，影到，右上角，大家見到咧又白又粉紅又黃嗰啲咧，其實亦都係淘寶嚟嘅，淘寶淘嗰啲蓮花燈啲燈仔嚟嘅，啲同學咧將一啲願望咧寫咗之後咧，佢就貼咗喺個燈上邊，跟住我哋有個水池嘅，咁佢就擺上個水池上邊，咁啊寓意佢許咗個願啦，學業進步啦，係啊，咁有啲都幾識講噶，我想學會尊重啦，我想係孝敬父母啦，咁呢啲又係一啲情義上嘅嘢，咁佢未必行到出嚟，佢未必做到行嘅喎，但係情義上咧，佢達到啦，佢因為真係做咗一個。感覺到呢件事有需要，咁個需要來自邊度咧？可能我哋都會同佢講噶。今日大家咁多同學嚟到我哋特禮堂咧，大家望下左望下右，有咁多嘢 set 咗喺度喎，點解㗎？琴晚冇㗎喎，有工友幫過手喎，老師又點點點喎，再望下左手邊有家長喺度喎，點解佢哋會喺度嘅？講一大堆道理咯，讓佢明白感恩咯，讓佢明白尊重，明白佢明白咧。冇嘢係必然㗎，啲嘢唔係變出嚟嘅，平板唔係突然間會着㗎，家長唔係突然間會出現㗎，佢哋都可以去飲早茶㗎。佢點會要嚟到我哋當中去幫你咧？仲有喎，佢幫你嘅時候，佢可能未必一定幫到遇到自己仔女㗎喎，咁佢可能真係純粹想幫你嘅啫喎。咁當中同學就帶住笑臉，懷住感恩，明白孝親，明白尊重，希望就係憑住呢啲活動，我哋承載住嗰12個首要價值觀。咁我哋望一望其他，呢個咧，我哋都同英文科有啲結合嘅。我本身係教英文科嘅，咁我哋英文科咧都會係去參觀下警署啊、愛護動物協會啊，又或者去唔同嘅機構，我哋有啲參觀啊。咁讓佢哋都係從知到感覺到，守法都緊要嘅喎，保護社會又重要嘅喎。愛護動物唔係淨係尊重人嘅喎，尊重埋動物都緊要嘅喎。無論係領養啊，定係我第二日咧，我都想做獸醫喎，我都想咧做警察喎。咁呢個就係我哋都結連咗落去，因為價值觀教育咧，價值觀教育界教育局咧都講咗嘅，唔係淨係講到價值觀嘅，可能係生命教育啦、生涯規劃啦、性教育、禁毒教育、資訊科技教育嘅種種林林審審咧，都係當中裏邊做咗價值觀教育。而價值觀教育咧，頭先講緊第3點啊嘛，以中華文化做主軸啊嘛，咁所以就係呢個位就扣咗落去。音樂科呢個咧，我哋都係希望佢哋唱國歌啊，咁點唱啊？唱有時候唱嘅時候，唔係佢唔想唱喎，唔係佢唔想大聲喎，可能佢唔識唱喎，佢音準唔好喎，咁點樣幫佢啊？咁幫佢咪真係揾一堂去教佢唱國歌咯，俾佢睇下歌譜咯。呢個係嘟係咩音嚟嘅喎？嗰個拍子係點樣嘅喎？咁呢個係佢哋就去讓自己有個信心去處理到件事，去升國旗儀式嘅時候就唔會即係兩個就算咯，真係唱出嚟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從根本度希望幫佢處理件事。咁頭先英文科啊，有一個講漏咗，啱啱我哋上個禮拜完嗰個義賣嗰啲啊，我哋揾咗一班同學自己自製，其實全級6年級自己組隊自製一啲攤位，然後咧就揾低年班同學，1至5年班都揾，叫我哋帶啲錢翻嚟。
咁佢整嗰啲攤位咧就係玩遊戲嘅，玩遊戲收錢咯，收完錢啲錢就捐去公益金。咁呢個亦都係價值觀嘅承載啦，俾佢有情有合。啊，普通話都係啦，嗰個字點讀㗎？其實係啦，起來原來係點樣讀㗎？原來係要唔要捲脷㗎？咁又或者前進係點㗎？點讀㗎？咁我哋都希望從根本上邊喺普通話教學嘅語音上邊去幫到佢哋，希望佢哋有信心去唱到個國歌，亦都係一個價值觀教育。咁體育科呢度咧，呢個國慶咧係我哋嗰日嗰輪咧好興啊嘛，就係奧運會啊。咁奧運會咧，我哋有啲金牌項目啦，有啲金牌項目咧，嗯，可能冇咁出名嘅。原來高爾夫球都攞牌嘅喎，原來有啲攞牌嘅項目咧，我哋真係唔清楚喎。射箭有啲射擊係攞牌嘅，咁我哋咪淘寶啦，偉大的淘寶啊，我哋都係淘啲高爾夫球玩具翻嚟俾佢試咯。咁啊，我哋仲揾咗個機構啊，咁呢個咧。坊間其實好多機構，大家 Google 佢都會有嘅。有啲機構咧，佢會租啲機器翻嚟，好簡單啊，租啲翻嚟，咁就讓到我去體驗下咯，戴過嗰啲眼鏡，哦，原來踩單車係要咁樣堅毅嘅喎。我咧踩到幾攰咧，我呢個個側邊個教練就會加油加油，後備班同學喺度鼓勵鼓勵。咁呢啲都要傾嘅，因為教練咧佢未必明白你個價值觀嗰個聯繫係點嘅。咁呢個可能就係你揾機構嚟咧，事前。要傾清楚，事後又要檢討，或者當中同學嗰個同教練嘅對答啊，個 debriefing 係點做啊，都要好好地同教練去夾清楚。咁踩單車啊，呢個中間呢個戴住眼鏡喺度揈嘅手有呢個殘面嗰個咧，佢喺度拳擊緊啊，佢喺度同電腦打緊交啊。咁你可以叫打交咯，我哋叫拳擊咯。咁拳擊亦都講緊拳擊要守規嘅喎，唔係你打邊都得嘅喎。咁拳擊就係佢得個尊重嚟嘅喎，唔係你中意點打點打嘅喎。咁同埋我哋都要好小心咯。拳擊啊喺呢個無熱環境做好啦，翻到課室就唔好自己喺度堅毅啦，咁啊唔咗就流鼻血㗎啦。咁咧我哋都講清楚俾佢知。咁同學喺當中又可以多啲體驗啦。蛙艇啊，游水嗰個係蛙艇嚟嘅。咁啊，俾佢去試下，租啲機翻嚟俾佢試下咯。唔太貴嘅，唔使點樣去招標嘅。咁但係呢啲都係一啲好嘅資源啦。如果我哋有機會用到學校嘅錢嘅時候，其實多啲體驗咧都係好事嚟。升旗隊咧好多學校都有啦，我哋無論係學校校內嘅運升旗隊總會嘅一啲訓練嘅，我哋大埔區區內有啲升旗嘅活動啦，我哋都會參與啦。咁我哋咧升旗隊咧，有時候好多時都係嘅，淨係一個禮拜升一次旗。咁有冇多啲活動可以俾佢去承擔㗎？可能係揾佢做少少糾察嘅活動啦，又或者係俾佢做國旗下講話啦，去俾佢去幫助低年班同學啦。俾佢參加交流活動啦，我哋都會帶佢翻深圳嘅。咁通常升旗隊總會嘅活動咧都係星期六日㗎。咁我哋嘅老師咧其實都好承擔嘅，都好想去俾多啲體驗同學啊。呢個就升旗隊。咁全方位學習活動啦，我哋好多學校都會有嘅，大家俾翻啲意見我哋一齊。譬如係人生大富翁啊，喺裏邊有個模擬嘅人生啊，俾佢哋經歷嘅人生嘅起跌啊。你唔夠健康咩？做翻啲獎賞啊，加翻啲健康值啦嚇。你冇錢啊，左下角啊種下嘢啦，拎佢賣都好啦。咁啊，或者係你要堅毅喎，上面嗰幅圖喺度夾緊啲嘢，唔知夾緊啲乜嘢，可能係你夾唔到啊，要學下點樣夾啊，夾完之後又練下啲指功，跟住就再夾過啦。咁啊，希望佢哋多少少體驗啊。而家我哋成日話堅毅啊，要知咁啊。你要堅毅好簡單，但係情同行咧點樣俾佢？其實都係靠活動啊。左上角幅相係最感動嘅，每次做活動咧都係一班嘅家長陪伴我哋，個個都係好無私咁樣去付出啦。咁呢個咧係我哋去。好多時我哋都會貼喺度啊，俾同學去感受嗰個氛圍。譬如我哋之前揾到啊嗰位乒乓球手，我突然間唔記得叫咩名添，係我大家唔記得叫咩名，睇唔翻先。係啊，係黃婷嘅做個名，突然間唔好意思。係啊，咁我哋揾咗佢嚟示範乒乓波啊。咁上邊咧，我哋專登做啲 poster 啦。係啊，黃鎮廷啊，係啊，唔該晒陳副校長，黃鎮廷。咁佢咧。咁佢係好多故事喺背後噶嘛，故事係講緊堅毅啦，當然就係咁啊，我哋咪接出嚟咯。咁
2025年有個全國生態日喎，我哋揾熊貓啊，做一啲活動啦，做啲比賽啦，拍啲片段啦，點樣尊敬老師㗎，同埋老師又點樣會愛護學生㗎，參加啲活動啦，多少少一啲氛圍上面嘅嘢啦，希望係從呢個氛圍當中去感染到佢哋，慢慢生到個情啦。即係我哋有時候話要禮貌，要禮貌，咁周邊啲人都禮貌咯，我咪自然都識禮貌咯，我咪識行動咯。周邊嘅人都堅毅啦，我咪識得堅毅咯。咁黃鎮廷先生以外，我哋都揾啲校友翻嚟啊，去講佢嘅成長故事。通常我哋都會揾一啲以前成績唔好，但係而家有成就嘅，咁佢就好值得去分享佢個過程啊，點樣去堅毅咧？嗱，左上角嗰位就係我哋校友嚟嘅，佢以前係我個班嘅。十幾年前我係佢班主任，咁而家佢帶個女啦，翻嚟去鼓勵翻啲師弟妹啦。咁師弟妹都支持嘅，睇下左下角，哇，舉晒手啊，幾熱情啊！咁我哋都有啲活動喺當中啦。活動咧，好多老師都要參與㗎，我哋都好感謝啲老師去付出啦。因為當你做活動咧，就唔係得我一個啊，好多老師都要去帶活動啊。咁呢個係好值得我哋去欣賞同埋去多謝佢哋。參觀交流啦，咁樣呢個係我哋去上海啊，同啲姊妹學校去交流。咁呢個就有時候啊，我哋仲講緊啊，祖國係點㗎？係點㗎？但祖國係點，都勝唔過你親自去望下。哇！原來科技啲電動車係咁咯，個街道嘅市容係好乾淨咯，啲人講嘢係點咯？我哋去到食肆嘅時候點樣衞生咯？就你不如去睇下個真相，就好過你坐喺屋企度講啊。咁所以我哋話喂，你要愛國家，你要尊重國家，咁你帶佢睇睇啦。咁佢自然就會知道，哦，而家祖國真係發達咯喎，科技又進步咯喎，咁啊產生個尊重嘅感覺嘅情懷。咁國情小先鋒係我哋自己學校嘅，咁我哋希望多啲嘅資優小組咧，去俾佢參與啲活動，去幫手帶動到嗰個價值觀教育喺學校進行啦。咁全國生態日啦，頭先講過噶，我哋希望多少少活動咧去扣連，都係講活動啊，全部都係活動。冇活動咧，其實就好難做到個價值觀教育嘅。咁我哋帶佢交流啦，帶佢去唔同地方去試啦，俾佢感受下人哋軍訓係點㗎，住軍營係點㗎，攞住支槍嘅感覺係點㗎，咁都係一啲嘅訓練嚟嘅。國家憲法又啱啱完嘅，好多謝梁博士，佢為佢哋嘅團隊啦，陳副校長團隊啦，嚟到我哋學校啦，去帶動一個好有意思嘅課堂，係講憲法啦，講一啲國家嘅知識啦。咁我哋當中都有一啲嘅活動，大家見到咧，哇！呢個我撳多一下，係啊冇啊，我哋望下右下角咧，我哋專登咧揾咗啲都幾萬蚊㗎，揾咗幾萬蚊，都要揾啲機構過嚟咧，俾佢爬繩網啊！我哋咧俾 set 啲高繩網咧，俾佢爬2層，有啲係打橫爬嘅，咁佢哋又實踐翻嗰個價值觀咯。咁嚟到最後啦，有機結合、自然聯繫、多元策略、互相配合、課堂內外全校參與，咁希望透過活動就係做到呢啲嘅目標啦。咁啊，請大家多多俾意見，多謝各位。